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，我好掛住你哋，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？我真係唔捨得你哋㗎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睇劇飯，好再係跟住我，唔好再跟住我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睇劇飯，好再係跟住我，唔好再跟住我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睇劇飯，好再係跟住我，唔好再跟住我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向住我老公嗰邊講嗰個咧，嘰嘰㗎㗎，唔知佢講乜親。佢喺我嗰邊同我對話嗰個咧，佢就好態度嘅，係咪？我咪得閒咋，我得閒啊，我又將佢個根㗎。佢係咪咁樣對我老公講嘢啊？我都未嚟得切問佢啊！我見各位有咁好，即刻轉變咗態度，我就冇追究佢哋咋，真係啊！我哋犯咗邊條法啊？係你哋啲畜生黑粉，你騷擾我哋咋？真係啊！佢個第日真正嘅壞人，佢唔係捉，佢都有個都話第日成日俾啲仆街黑粉浪費警力。都話第日支針向佢嚟噶啦，慢慢先。佢都話依家慢慢睇定先。佢如果尋日兩個差佬係咁樣態度，我即刻 report 佢哋。係啊。好彩佢嗰個仲識得分輕重，仲識得同我講嘢，好態度啲，所以我先唔同嗰個計較。尋日喺前新天地嗰陣時，佢試下兩個三個佢咁樣一樣態度，我又冇犯法，係咪？佢有次你對我客氣啲得唔得啊？我欠佢㗎。咁可能又有。真係啊！我欠你黑粉㗎，仆街！唔好理嘅，唔好勞氣老婆仔，傷自己嘅身，唔好同佢講。啲黑粉啲仆街唔使同佢講嘢。如果係嗰態度咁差，向住我尋日講嘢啊，我即刻拋佢㗎。好彩佢係向住我老公，我未得閒理佢咋。呢份黑粉遲咗俾一鑊血俾人捉佢㗎啦，逐日都。我懷疑嗰個都可能係黑警嘅，係黑粉之類嗰啲人啊。佢話而家佢都話要捉佢一頭先啦，起咗個底咧就話捉佢一頭，嗰啲細嘅就即捉啦。啊都話咗啦，佢而家冇理個字，係之前個黑粉咧搞事㗎啦，香港，慢慢要捉佢咁樣呢個慳定。你哋就冇逼我嚇。佢話而家咁快捉佢，有個着數，慢慢先咁就都話。慢慢捉佢。你哋最好對我講嘢客氣一啲，禮貌一啲。我唔係犯人，我犯咗邊條罪啊？你要咁樣差嘅態度問我嘢？嗰啲十惡不赦啲人，佢唔係通緝，唔係捉。如果尋日嗰三個警察咧係一樣嘅態度咧，我即刻 call 佢嘅，係咪？我唔驚佢哋嘅。好彩有兩個態度仲係好柔和嘅，啊，好好嘅，即係會等待我哋報完啦，先我哋喺度執緊嘢啦，想走嗰陣時，佢就行埋嚟同我哋了解情況嘅，問咗幾句話係嘛？問我你喺度直播啊？係啊，咩事啊？我咪問佢，佢話你喺度直播係可以嘅，冇問題嘅。佢嗰個真係好態度同我講，嗰個咧同我老公唔知吱吱喳喳就執乜嘢。自從佢哋講完呢啲粗口，跟住大家睇下，人哋真係報咗警啊！過嚟問佢做咩喺度直播啊？肥西啊，你喺網上高講話俾阿林作酬勞100萬，不過你要同我打官司先，你真係好好笑！你知唔知咁樣都已經犯法啦？不
包攬訴訟你聽過未？呢度唔係美國，唔係加拿大，係香港。你自己講過噶嘛？你話你咧上庭咧，我一把口對住10個官都得啊，10個律師啊都得啊。咁你使乜求人哋林作啫？呢啲咧就叫做漏刮唔直租啦。人哋嬲你哋開湯包，煲湯教人點煲湯，會上律師樓簽晒所有個文件，你都話唔信嘅。嗱，我覺得咧文件唔係大問題啊。阿林作，你好彩啊，真係揾你阿媽咧還一還神先得，揾埋魚尾去啊！佢個八婆啊，有幾套資料啦，佢都唔知想揾邊套資料出嚟同阿林作你簽落去喺律師樓簽張契約啦。佢根本係身份出現問題，佢逢親一聽到入境處咧 immigration 咧，佢就好驚噶啦。好嘢啊，林作！阿林作話：何太，唔好意思，我好忙嘅。肥婆話：林先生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有啲事咧請你幫手，成功俾100萬你作賠償，你都知道我同阿何生嗰件事噶啦。贏咗咧，你會好有名氣，好有流量，請你考慮一下。對你嚟講有流量又有錢揾，一家便宜兩家着。你 check 下人哋先啦，阿小姐，人哋已經係唔愛個律師牌啊，人哋已經做第二樣嘢啦，阿小姐。你真係肥婆，你真係好好笑。真係有嘢，真係有嘢。嗱，我哋而家咧講嗰個人物關係圖。喺2019年咧，肥婆咧同一個公屋嘅香港男人結婚，並申請單程證嚟香港定居。咁已經係干犯咗第一次嘅重婚罪㗎啦。當名字咧，當個名加入去公屋之後咧，就以家暴為理由咧，就申請離婚分戶。咁女方咧霸住間公屋，男方就流落街頭。到2023年2月，因為咧冇 BB， 等佢嚟，冇所謂啫。咁咪用大陸嘅身份，淨返湛江市就睇醫生，睇個生育科醫生。2023年，佢勾引孕婦，訛稱咧大一肚啊，要求孕婦負責啊，甚至要求咧人哋嘅妻子接受你哋3人行。咁男方梗係潛水啦，女方日日喺燒烤店對面守候嗰個男人出現，即係呢隻咁嘅肥西喺人哋對面嘅燒烤店，等個男仔出現。兩人咧喺呢個2024年1月，兩個人烏龜王八蛋與飯王同埋肥西咧，就喺街市邂逅，朝夕相對，由嫖客妓女關係發展到父女關係又得，夫妻關係都得咗。男方咧就入咗天順樓裏面嘅單位住啦，女方咧就話7日就變成14日去收錢，就對肯伯咧就話：我教你上網，喂，你老婆個西入翻個頭度都係你教我講嘅喎，計呢個服務費。係你哋真係好得啊！咁女方嘅大姨媽咧就遲咗7日先嚟，都未嚟，就話俾阿肯伯聽。你唔好咁啦，你又唔好話自己網紅啦。你
咁好多人咧就話啦，喂，你嗰個肚全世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何圈㗎？冇可能嘅。我問我阿媽，佢話唔識你；我問我阿婆，佢話唔識你。佢咪自己條村。佢咧真係好多套身份。呢條村做咩你？先人你啲係黑粉啦。唔係我圍村係不能俾外人入嚟喎，做咩入嚟呢條村？而家你漏刮喂，去翻林作做矮人同你打官司啊！你成日入機。你睇下全香港有冇人同你打官司啦？肥西，冇啊！個個咁憎你香港人，你應該同香港人道歉先。哇！又嚟一班啊！唔好再出片，鄉村嚟啊！搞掂你壇嘢先，攞翻嗰450萬啦！我哋啊，有得打㗎，有得打㗎，揾個好啲嘅律師就得㗎啦。揾個好地方，租個地方啦。報咗警嘅差人嚟呢度啊嘛。警察佬嚟，阿姨冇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睇劇本，好就係揀字我，唔好就跟字咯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睇劇本，好就係揀字我，唔好就跟字咯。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睇劇本，好就係揀字我，唔好就跟字咯。你係咪三份雞？嗱，根據咧婚姻訴訟條例第179章12條規定，喺一般嘅情況下，如果雙方結婚未滿1年，就不得向呢個法庭咧提出呢個離婚呈請嘅，除非有2種情況下例外：一、離婚申請人或呈請人面對極度困苦嘅情況；或二、答辯人、申請人或呈請人嘅配偶行為異常敗壞。根據呢個婚姻訴訟條例係179章12條規定，喺一般嘅情況下，如果雙方結婚未滿1年，就不得向法庭提出離婚呈請，除非有2種特殊嘅情況啦，就例外嘅。第一，離婚申請人或者呈請人面對呢個極度困苦嘅情況；或者二，答辯人、申請人或者呈請人嘅配偶行為異常敗壞，喺接納處理結婚未滿1年嘅離婚案件之前，法官會考慮因婚姻法律程序同埋財產條例第192章第2條所界定嘅任何家庭子女嘅權益，而有關於包括非親生仔女。肥西，你真係過多1年，你要走就走啦。不過咁，你揸住白卡啦，應該係可以而家同佢離婚嘅。呢隻肥西啦，應該而家係好後悔，嘥咗1年幾喺阿伯嗰度鹹濕白虎，都揾唔到一個仙啊！嗱，你之前嗰啲乜嘢 A 貨勞力士錶賣唔到嘅，流星錘咩賣咗對流星錘有錢，我又唔係好信㗎啦。對流星錘咧，可以喺金都商場啊，嗰啲婚紗公司嘅商場啊，仲有呢個大陸嘅淘寶都有呢啲流星錘賣嘅。咁肥西，你而家應該都使得七七八八㗎咯喎！你而家好彷徨喎，大家聽住啊！咩人最惡啊？就係窮人係最惡㗎啦，冇錢啊嘛，乜都做得出啊嘛。佢而家都唔知啊，會唔會啊？真係如果煮飯煲湯，會唔會再落個啊？俾阿伯咧，咁啊真係唔知。嗱，阿伯已經咧入晒腦啊！佢覺得肥西係對佢最好噶，啲仔女唔好啊，攞晒啲錢啊，都係嗰句啦，啲錢都唔係你嘅咩？
咁阿大何太生活咗咁多年，咁又係你俾錢佢嘅咩？你傻傻地，唔好當我哋牛先得㗎。我哋香港人啊，見到你咁嘅情況，已經估到你有啲咩事發生啦。哇！大家追星嗰班呢隻咁嘅肥婆啊，好攬多事㗎佢，好多計謀㗎，因為喺後邊好大個洗黑錢集團，亦都係好大個詐騙集團。嗱，琴日拉咗一班，就係點解一路我就話俾大家聽，唔好去追佢住，等啲工作人員搞掂晒所有文件，cap 低晒所有嘢，有足夠嘅證據先至開佢波嘛。咁所以追星嘅朋友唔好黐埋佢度。點解呢？佢一喺你暈低呢，即刻暈低呢，就會叫 call 白車啊，call 警車嚟呢，咁就麻叉飯啦。你冇講成計㗎，唔係佢繼承啊嘛，你用詞用口啲好唔好？似你啦。老公仔，你瞌眼瞓，你仲喺度瞓啦？我亦都冇後生嘅照片啦，依家用啲智能手機啦，邊有以前嗰啲相片都唔知去咗邊咯，冇啊，揾唔翻啊！嗰啲報道亂噏風嘅啫，根本係喺度詆毀人呢，係咪誹謗啊？我老公依家窮到窿，你哋個個都知噶嘛。啱啱上面啲 fans 先講咗，阿豪生依家窮到窿我都冇離開佢㗎，係啊，都不離不棄㗎。佢咁窮，仲可以送啲咩俾我啊？不過佢對我好好啊，係啊，佢好愛錫我就夠啦。嗱，我老公呢度講啊，佢話如果嗰啲錢佢收返嚟咯，佢話送2斤金俾我喎。佢個前妻當時病都醫咗幾百萬啦。唉，係啊，前妻即使講佢係有份，咁佢死先，咁佢唯一繼承權就係另一半仲活喺世上嗰一半噶嘛，咁噶嘛，邊有可能咁盲塞，係偏幫嗰啲咁冇良心、咁黑心嘅仔女夾硬搶錢嗰啲人嘅？就正係講反轉咗，即係貪到嗰啲係佢前妻啊！佢前妻打麻雀打到夜夜未返嚟，咁你嘅好伯咁就話聲佢，你打到咁夜早啲返咯，唔好打咁夜啊嘛。咁樣由於講咗咁樣一句話，就一啖噬去咬阿何生嗰條手臂，依家仲有一啖啦，咬到啲血都封唔住，要去醫院封血啊！你話凄唔凄涼啊？阿何生呢，即係我老公呢，佢脾氣真係好好嘅。當時佢個亡妻咁樣對待佢，佢仍然對佢都係好愛錫嘅。總之乜都係對佢好好嘅啦。450萬港幣換成人民幣，大概咪400萬到咯。咁我講你嘅好伯，即係你哋稱呼佢好伯，我稱呼老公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300-500萬根本都唔算咩錢啊！即係咧，當一個人身體出現咗問題，嗰啲啊真係都未夠睇醫生啊！你又講錯，點會講係佢亡妻嘅呢？咁人哋兩公婆當時係合法夫妻，咁共同財產就係咁解咯。我老公賺咗所有錢，咁佢嘅妻子都應該係有一份噶嘛。咁佢死先，咁咪係繼承權咪係佢未死嘅老公嘅咯，咁簡單。咁係咪合成啦？係真人真事啊，好冇？哎呀，你真係，你都話有人傳咯，你話覺得嗰啲人講嘢有冇誠信啊？係咪？係咪真啊？啲人亂噏一七作一七就作㗎咋？邊有俾過1蚊1毫嘅老豆啊？反正從來都冇養過㗎。佢呢個老豆淨係為嗰啲仔女付出啊！
每一個仔女都最多嗰個仲攞咗百幾萬啊，話到有俾翻100萬，一個仙都冇啊！唉，總之就係過分啦，佢哋嗰啲人啊，乜嘢都噏得出嘅，又話你哋嘅好伯後面有嚿腫瘤，我都聽到啲人發噏風啊，即係梗係假噶啦！我老公唔知幾健康啊，今日東張西望嚟幫佢哋睇過啊，係咪？真係佢嚟採訪我哋，佢冇話抹黑喎，即係話幫我哋澄清嘅啫喎。出邊嗰啲人亂噏嗰啲人要澄清翻咁樣啫。阿何生嗰陣時咪開公司嘅咯，裝修公司同埋餐飲店咯，一直都係做老闆嘅咯。有呢個可能㗎，係有人假扮佢啲仔女都講唔定㗎。就算係佢嗰啲仔女講啊，都係講假話嘅啫。你哋都根本再講都冇意思，你哋都唔明事理嘅。乜嘢叫做原來攞走450萬之後冇俾過生活費？係幾廿年以來1分1毫都冇養過嘅老豆啊！聽唔聽得明啊？你哋聽唔明我就費事再講噶啦。係啊，靚女係咁樣詆毀我啊，抹黑我啊！佢哋想吞佢老豆啲身家，就屈我話係佢老豆咁衰噶。係林作我啊，佢講嘢唔算數好冇？因為真係啊，佢啲人衰人硬係講啲嘢調轉嚟講，含血噴人嘅。我相信嘅大仔佢又唔會去寫呢啲嘢嘅。你知嘅大仔做邊行啊？佢嘅大仔都係懂法噶嘛，都係高級官員嚟噶嘛。佢班根本唔會做呢啲嘢嘅，佢啲人攬住錢就走噶啦，就算噶啦。根本就係嗰啲人渣喺度亂咁搞呢個網。就算係嘅大仔用匿名啊，亂咁吠啊，佢都講嗰啲嘢都係假嘅啫，係咪？佢哋都犯咗法，犯咗罪，邊肯承認啊？咪有咁樣冇咁樣去講咁樣咯，係咪？冇咁乜嘢講咁乜嘢咯？有啲講佢個死嘅阿媽搞衞生，打工幾廿年，儲積慳慳埋嗰筆錢，有啲又話佢個咩嘢保險金，根本上呢啲真係好荒謬。哇！你唔受保險公司唔受嘅，佢有身體有病嘅嘛，保險公司又唔受理，又唔受保單，而且佢根本上佢過咗身嘅太太，根本上從來都冇去打過工嘅，都係就係自己開店，自己開店嘅咯，做老闆。佢大仔何止係高級督察啊，唔止啊，佢20幾萬一個月㗎。佢細女係私人樓嚟㗎，佢嘅老爺幫佢俾首期㗎，嗰陣時話。佢嗰個細女嘅工資應該唔係好高㗎咋，佢啱啱喺嗰度做3年到嘢㗎咋。係啊，講得啱啊！大仔同細女冇公屋㗎，仲有個兒女都係好有錢㗎，唔使住公屋㗎。係啊，你大仔好高級㗎，仲高級過處長㗎。係啊，冇人品嘅，冇人性嘅。就係咯，有一啲人哋正常心態都係識咁樣諗啊嘛，最主要自己嘅老父親生活得開心幸福嘅啫，係咪？錢算得乜嘢啊？即係咁呢。佢個老父親又一直以來對待啲仔女又好愛錫嘅，個培養得好好嘅咁啊。有乜嘢事佢個老父親都係幫佢哋拆掂嘅。所有警察嗰條線都知道佢有一個咁樣嘅大仔，咁樣嘅對自己嘅父親㗎啦。佢揾20幾萬又點啊？咪一樣
偷光偷淨你老豆啲錢，攞百幾萬唔使還佢1蚊嘅。翻家你話多謝你嚇，多謝你嘅支持。攞百幾萬佢買樓啊，又話抽樓啊，嗰次又話攞咗60萬又冇抽到，又冇俾翻佢個老父親，又買車都換咗幾台車，係又呢樣嗰樣，誒總之就係攞咗百幾萬啦佢。佢做幾份工㗎？有啊，有20幾萬㗎，又係法律咩顧問啊，係7場費嘅。咁你嗰日你登晒廣告，你係咁樣講㗎係咪？咁啊之後咧，嗰啲分賬咧就可以係450蚊一位學員，但係咧我亦都唔會話你係試一個定額學員嘅人數咁噶嘛嚇。如果你又要指定要達到1萬人，咁先至話有呢個7場費同埋佢啲分賬我都唔。根據阿伯嘅老婆同埋啲同鄉嘅姊妹微姨透露咧，佢哋一班姊妹咧專門喺街市同埋公園度獵物嘅，睇下有冇金撈啊、金鏈嘅老男人。之後咧會主動加去微信，然後煲湯落藥，包括呢個興奮劑。飲完之後就1晚5次，跟住發生關係。再偷拍，慢慢提款，放長線，釣大魚。重點係要單身，或者係個老婆死咗嘅。嗱，呢啲呢係個姊妹度揾到嘅嚇，個姊妹自己擺上 YouTube 度，俾某一個大台講俾某一個大台聽嘅。呢條片好耐㗎啦，呢句説話亦都好耐㗎啦，點樣去揾男人都好耐㗎啦。咁我就唔知道邊度抄出嚟嘅啫。肥西，肥西，肥西，喂，你個胸好大㗎啦噃，你仲要戴埋嗰啲隱形胸圍叫做 Loot Bra， 人哋以為着背恤嗰啲露背衫着㗎嘛，戴 Loot Bra。你乜柒都唔係咧，而家着住件咁啊，方死凍親你咁樣，又好似扮晒明星架子咁樣，富貴啊！你以為自己係貴婦啊？狗又有份，貴婦狗。你睇你個 bra 跌落嚟啊，又俾人哋影到啦。咁你話你死蠢啦，定係阿伯死蠢啦？哇！你搭棚搭到去自己個胸嗰度。你咧真係好鬼得啊，肥婆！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食夾飯，唔好再係揀戰我，唔好再揀戰啊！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食夾飯，唔好再係揀戰我，唔好再揀戰啊！你係咪三份雞絲？你食夾飯，唔好再係揀戰我，唔好再揀戰啊！你係咪三份雞絲？嗱，你係咪又想揾鬧你？你又去暴露咗自己喺邊啊？你唔係佢一先佢打晒字幕出嚟啊！人哋打字幕引嚟，你就係要去爆啊？唔係我邊有爆到？你係咪想瞓街先？唔係啊，老婆邊有爆到啫？你仲唔承認？邊有爆你噏得就噏嘅，點解你咁樣㗎？一啲嘢都忍唔住嘅。點解話我指住點解爆出？嚇？我點解打過呢出嚟啊？從頭到尾發生乜嘢我都知嚇，人哋打出嚟你就係噏，佢哋知道喺負樓，我都即刻用個手爭一爭你，你唔知啊？我知。你仲喺度否認啊？我都冇。你出街瞓！唉，老婆仔啊！冇再跟住我。為咗咁樣，你時刻爆自己行蹤，你惹得兩人幾嬲啊？
嚇，你係咪想我同你離婚先？你講，梗係唔係啦。你唔係同我解決問題，你每次係同我製造問題。我忍夠你啦，我受夠啦，你叫我點啊？我都話唔坐，或者度嘅，我話我唔坐嘅。你點解就係可以咁樣失敗、咁樣衰法？我見一個人，我就走嚟。我唔指望你為我解決問題，你仲下下喺度就製造問題。邊係啫？我真係根本都唔係嗰啲人嚟嘛。而家一日到黑就係為呢樣嘢同你嘈，你都仲未得生性，仲未得死，仲未得聲。點解啊？人哋啊講你係黑粉頭目啊！依家你點解要時刻要幫黑粉嘅？時刻要去爆我哋嘅行蹤嘅？你咁樣即係點啊？嚇！你中晒黑粉嘅計嘅？我真啱啱想同你講，今日同你入咗 lift，佢行翻出門咧，走去嗰頭個揸電話嗰個，我想提你㗎啦。行翻前嗰頭啊，知唔知啊？同我入咗呢個走翻轉頭嗰個啊！你又乜？你又去賴人？你又去賴人？我今日係咁，我睇嗱，你仲企啊？你等陣你同我出街瞓下。你仲望咗我，我忍受唔到你。就係嗰個咪入你講啫，係嗰個入咗呢個走翻出嚟走去嗰頭啊！真係真老婆仔你真。人哋嗰啲黑粉製造出啲嘢，就係想睇住我同你話互相殘殺嘅。你果然下下中人哋計。你仲細人，你係3歲啊！而家你就80啦，你仲咁死蠢，你仲係行乜嘢江湖社會啊？以前啊，你揾咩食㗎？以前你食屎㗎！以前老婆仔，你都知你行翻轉頭望下嗰位，我即刻走翻去我頭甩，即刻攞個手機行住我頭啊！係真係真始終有跟蹤我嚟㗎，老婆仔，你唔好試下話實啲啊！我根本都，我都唔知點㗎。我一睇就睇出嗰個係嗱。我哋落嗰時候喺個 lift 度，佢想入 lift 咪就咁之後走翻去佢個房嗰度。佢呢啲人唔鬧唔教育唔掂㗎，佢下下咁樣害我啊！點係害啊？或者我點會話害你啊？我梗係唔害你啦，何仔。我都唔係嗰啲人嚟啦，何仔啊！但你係蠢人係無法同我一齊㗎，明白嗎？我邊話蠢啫？我都即係早知我都今日係同你講嘅。行緊出走去嗰頭嗰個一家電話嚟講喺度，咁你仲企喺度望你嗰就係講嗰個，我哋發生嗰度嗰時發生咗。你收聲啦！收聲！你見我望係你嗰個人，你就呢家又推係嗰個。唔係，佢要走你就推出係嗰個。咁但係偵探係咁㗎啦，係嗰啲線索喺度，佢知道我哋行嘅係跟蹤㗎啦，都話啦，明明係人哋喺度想講咩酒店，你又話佢哋知道做咩酒店。我都即刻爭一爭你個手，你依家仲唔承認？頭先我講嘅嘢我咪有冇話你咋？我就小心。我依家忍無可忍就話你。要小心啊！意思就要小心啊！我哋嘅意思要小心啊！你咩都爆晒，點樣小心啊？嚇？係咪人哋要成隊人嚟服侍你啊？你咁高計咁有銀啊你？你慳啲啦你！我忍夠啦你！咩都係你自己努力嘅，唔係解決問題，下下同我製造問題，你而家算點啊？啊，你係咪真係要折墮到你要分街啊？梗係唔係啦，係咪？梗係唔係啦。咁你點解要咁樣做法？唔係咁做，我都冇，唔係。人哋有道理，你就係噴出嚟，全部你都晒啦出嚟，係咪？梗係唔係啦。又喺暴露自己嘅行蹤。梗唔係咧。你以後冇跟住我嚇。唔跟我，你跟邊個啊？你翻你啲仔女度。梗係唔得啦。我救唔到你咁多次㗎啦。唔得，我仔女翻做咩？冇仔女㗎，真係我仔，我冇仔女㗎，我死跟住你㗎。你俾嗰啲搞事分子嗰啲嘢，嗰啲暴亂分子搞到都要死咁滯啦，啊，都流浪殺到咁滯啦，你都仲未心息，仲因為識保護自己，下下都要去暴露自己。咁或者嗱，今日我都話我唔會同你一齊坐埋個鏡嗰度咯，我盡量嘅，我話點解今日又坐埋你嗰度？我啲人最緊要話我你啲係冇用噶啦，你係啊，以後你冇出鏡啦你。我唔出鏡，你認真害死人啊你！真係唔出鏡，老婆，真係唔出鏡。我救你唔到噶啦。
我救咗你幾多千次啊！唔出鏡唔出，我唔出鏡啊我。我對你太失望啦！佢根本就係唔係話教唔精嘅點解啊？嚇！你晏晝已經激到我死死下，你又係咁。咁我都話我激到你，我真係好傷㗎啦，我係好傷。你一嬲我就好傷。佢根本我就唔適宜坐埋喺嗰度嘅，不過見你一個人喺度，我又坐埋嚟。人哋嚇嗰條撲街去製造出嗰啲假嘢去造謠去屈佢嚇，話佢嗰間鋪賣咗750萬嗰次咧嚇，早嗰排嗰幾日講嘅咧，你話佢晏晝點同我噏？佢話咁樣即係話我咩貪咗嗰啲咧，明明都冇咁多錢嘅，咁樣同我噏死唔死啊？你話咁死人塵嘅，直頭佢啲係假料，點解要咁樣冇唔該諗去諗咧？嚇！你咪激得我死死咯！你唔好激心。你心裏清楚個數目幾多，自己又清楚啦，係你噶嘛？人哋製造出嗰啲嘢，你又係攬上身，話咪咁佢咁樣講法，都冇750萬，咁咪即係我貪咗，我又唔係嗰啲人，我係忠忠直直一個人，佢咁衰人啊！哎呀，我聽到呢啲嘢，我真係嘔血，我俾佢激到真係。你話有過呢啲人冇？啊！我一早都同你講咗啦，佢哋又係製造過咁樣嘅喎，咁樣啊製造呢啲造謠出嚟咁樣講你呢間屋喎，話賣咗750萬，話嗰個報紙鋪去爆你講喎，又係亂作出啲講，咁你知道係假咪得咯？點解會攬上身話咁樣講？我都冇收咁多錢，咁咪即係話我貪咗，佢咁樣講法，哎呀！我晏晝真係我俾佢激到真係幾乎要死咁滯啊！咁死蠢嘅人點教得精㗎？佢真正嘅事佢冇去諗，佢冇去解決嘅喎，佢而係攬嗰啲死人嘢，隨時上自己嘅身嚟諗嘅喎，點教得精啊？種種事佢都教唔精，冇得救㗎，我救唔到佢啊！啊，我叫佢翻去嗰啲仔女身邊啦，太難啦，同佢行得太難。佢呢等人呢係要有幾個錢嚇，等人服侍佢。啊！唔使一齊捱咁多風波、咁多苦頭，佢先至得過得到㗎。佢俾佢啲女撿走晒佢啲錢，佢根本都冇發過。而家日日喺嗰度撐住，佢都咁唔生性、咁唔懂事嘅，下下爆自己、暴露自己嘅行蹤。你知道唔報多1半個鐘頭？你冇唔使演呢啲嘢，你黃精永遠你都做唔到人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天注定係咁嘅時候，我你學唔精，你一啲嘢都唔識得隱藏，乜都暴露晒。依家我哋啲處境咁樣，我都好聽你點成功啊？問你嚇？你點跟我做嘢啊？你點跟我捱先？梗要跟啦，唔跟你跟邊個啊？唔跟就冇人可跟啊！我身邊得你一個。但係我受夠喎。我以後唔會坐埋嗰度得㗎啦，我唔坐埋。你下下都講錯嘢，都喺暴露自己行蹤喎。有呢條你都冇得救啦，你仲想點啊？老婆姐，我第日唔會同你一齊對住鏡。好未？我一心立心都唔對住鏡，我中啱唔查，唔對住鏡。咁你話我喺隻側邊嚟，冇咩叫唔好對嘅。我唔睇得字。做人點會學做到你咁樣？係啦，嚇！人哋製造出嗰啲嘢，話出名都賣咗750萬，你又上身喎！你講出嚟啲嘢真係激死我啫！我跟住你就係我要我激氣怒氣嘅啫。唔好激氣啊！你唔好激啊！點樣省你教你先教得精啊？同你講啊！嚇！我俾你激死幾多細胞啊！嚇！明知人哋製造出啲係假嘢㗎啦，嚇你又去攬上身，我邊有賣到咁多錢啊？都唔係咁多咁樣講法，即係我貪咗，我報出嚟啫，講呢啲嘢喎，嚇人哋咁樣嚟搞你，你又去嘅攬上身諗呢柒嘢喎，你蠢到咁樣離譜嘅，我點教得精你啊？
我真係俾佢激到我真係頭痛啊！睇嚟我真係救你唔到啊！你翻去過你安樂日子啫。無論我點樣保護你，你都係穿崩，都係爆，都係暴露自己嘅行蹤，有咩好救啊？係啊，我話同佢離婚，佢唔肯咋，我都唔知點算，叫佢啲仔女帶佢走啦。我都早都同你講咗，你咁大年紀冇可能跟我一齊捱苦得到噶咯，我都唔想你跟住我捱苦，依捱苦我都冇所謂啦，東奔西跑，俾嗰啲黑粉炒到處惡搞我哋，你都仲唔識保護自己嘅，點解你生幾十歲人做出乜嘢來啊？你依家人哋3歲細路仔都比你聰明啦，都教得識啦。你老實到即係逼到我嘔血嘅啫喎。今時唔同往日，以前我仲老實啦，你明白嗎？依家係非常時期啊！嗱，你唔好嬲住，我細細話如果唔係嗰個點知道佢粒白幾多？呢個愛情喺度嘛？不過有張愛情喺度，點啱啱又唔係嗰層，同埋入呢個提翻轉頭。我晏晝都話同你離婚啦，我要保住呢間公屋啦。嗰次我晏晝我都俾你激餐死死㗎啦，你依家又嚟嘢。你一提離婚啊！嗰時我當堂嗰個咁谷上嚟，我當堂咁出一聲，嗰時候都當堂痛啦。我最怕聽見呢兩個字。你咁樣算得係點啊？算得係乜嘢人先？教你保護自己，你又唔做到，你日日喺度拖累我害我。老婆仔啊，今日呢度唔係我保護，都話嗰個電話呢個佢知道。人哋為人哋點樣知道又為人哋？你頭先人哋打出啲字話喺富林酒店，你即刻話係，佢哋知道咗，佢哋知道咗喺富林。知唔知道佢打啫嘛？你估我傻㗎？你知唔知？老婆仔，你有睇清佢打埋個 number 出嚟啊？如果冇呢個，佢知你個 number 嘅咧？人哋一直喺度打插板富林酒店，你就死啦！俾你一睇到你就話。佢哋知道咗喺度，我話你人真係老實，俾個讚你，阿豪軒，我真係受夠你，我無法撐落去，我保你唔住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點樣極力保護你，你都係喺敗路，都係結路，你算點啊？你知道你個 number，你梗係嗰個人爆出嚟㗎嘛？你嗰時啊！我都講咗嗰啲還嗰啲一單為一單。頭先你做乜嘢喺度？根本唔人喺度誘惑你講差喺咩酒店，你又應話係，你哋知道咗喺度喎。點解你要做到咁啊？點解你會生個仔咁叻當差係你咁蠢啊？我晏晝都話你啲仔一定係似佢個阿媽。如果似你唔會做得到升官發財，唔會當差，點解我而家咁衰咁慘就俾佢激到咁啫嘛，老婆仔。如果我邊如果唔係激，佢唔係激到咁，我當初識你嗰時，我個人係乜？我腦係咪咁下滑到咁㗎？唉，又激一激我新官，又打我一場兩場仗，我自己都捱得住條命，我先多謝。你見我撐得咁辛苦，你多仲唔可以學醒少少嘅咩？我都知啊，你俾呢個事打擊到係好痛苦、好係嘛，好傷心。但係又點啊？
你見我撐得咁凄涼，你唔可以學醒少少，為我添少啲麻煩得唔得啊？你都做唔到，我叫你保護好自己嘅隱私，你都做唔到。根本做到嚇！我而家慢慢做。你真係唔掂嘅話咧，追翻你筆錢你就咩啦，就送你養老院啦。唔得啊！唔使再講咁多嘢啦。唔得啊！我冇去養老院㗎。以後你嗰筆錢你用晒唔夠，我會再諗辦法再供應你。唔得啊！總之你去養老院住咧。我一定跟住你㗎，唔得啊！我冇養老院㗎，我會跟住你㗎，我心喺度㗎。咁即係你教唔精嘅，你點啊？你日日真係咁樣係會激死我嗰隻喎。我唔會激死你㗎，我點會激死你？人哋黑粉就希望見到我哋呢一面，我哋話留我哋互相殘殺。我都唔係互相殘殺。你果然係中人哋嘅計，乜你都係咁街嘅，咁清人即係咁啱合心水，俾到黑粉嘅咁合意嘅。仔啊！我邊會同你互相殘殺㗎？我唔會㗎。你唯有教導我、指導我㗎咋。你有你激死我都係殺咗我啦！我點會？人哋胡亂作出嗰啲嘢，話你嗰間鋪賣咗750萬，我都非常之清楚成件事係點樣㗎啦，都知道佢哋作出嚟砌出嚟㗎啦。你又去攬蝕成身喎，間晏晝啫噃，係咪啊？晏晝我都同你 send 咗一路氣咗成個鐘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又喺度又作死，你話點算咧？冇嬲啦，或者你依家激到我個肚喺度痛啊！唔單止你㗎，冇痛啊！而家你人哋嗰啲嚟冇啊冇啊冇啊！係我個肚痛啊！冇痛，我頂唔順啊！冇啊，或者冇啊，冇啊，或者，唉，真係我真係我忍住。真係㗎，你翻你啲仔女身邊啦！我唔翻去㗎，我絕對唔翻㗎。我俾你咁樣教法，我真係撐唔落去啊！我撐得嘅，但係我你依家令我真係好討厭你，我唔知點算，我唔知點樣教得你掂。你嗰般老實，你係唔會改㗎，我睇死你！依家非常時期啊，我以前比你仲老實啦。飲得暖暖地啦，係咪啫？冇心情飲啊，攞開。嗱，咁我喺度啲嘢咧，好啦，暖暖地啊，暖嘅一杯水，快啲啦！你個肚話痛嘅，快啲啦，係咪啫？唔該你啦，好唔好？老仔唔該你啦，係嘛？嗱，有杯暖嘅，杯水暖嘅，嚟，快啲啦！平時我都唔會話講出呢啲話，話要乜嘢乜嘢，我唔會驚佢收翻呢間公屋。係晏晝又俾你激呢一次兩人就真係話要同你離婚，我要保住呢間公屋。你係咁陰公逼到我啊！快啲！都講唔飲咯。連警察都教導你、督促你嚇，冇去暴露自己住邊度，你都唔聽嚇，唔單止我教你喎，警察都提醒你教你㗎啦。你唔好咁大聲，你激親自己啊，老婆仔你！我俾你激到我肚非常之痛啊！你總之咧，下次啲直播嗰啲，我唔參與嘅，我唔坐埋你得㗎啦。
唯有咁啫，而家唯有咁咧。就算翻咗去香港用得咁樣，我都唔同你一齊，即係唔同，我唔嫌喺嗰個鏡頭嗰度嘅話，得啦，我自己揾條咁做嘅咩，就係咁咧。咁你就係話我喺身邊都得，我唔曝光咧。離婚啦，好冇啊？我唔得啦，你唔好再咁樣話，咁或者你唔好我最傷我心。我真係俾你激到好多次啦。唔係呢句説話，我真係唔能夠。係有限度㗎，我同你講。我直情唔能夠同你離婚㗎。冇啊！我而家唔識點樣幫你啊！咁你唔好理我。我都俾你打殘咗啊！依家我個腦啊，俾你打殘咗啊！依家你心落啊！依家係咪啊？你點解次次做嗰啲咁黑粉嘅事嘅啫？喺公屋又暴露，喺度邊度都暴露，你想點啊？依家我冇話想，我都唔諗係嗰啲。哎呀！你唔適合跟我浪跡天涯㗎。適合而家得㗎啦。我直接我唔暴露喺個鏡面得㗎啦。真係㗎，你翻去享福啦。唔得，邊有福享啊？我翻去邊度享福啊？每日老婆仔，每日我班兒唔係我兒女嚟㗎啦，我兒母女，我翻去邊度啊？你唔好再提離婚呢兩個字啦，好唔好啊，老婆仔啊？你唔激我個腦係真係好高智慧嘅我乜都可以撐一掂，俾你一激你我就腦路嘢就俾你打殘嘅腦你啊！大聲啊，老婆仔，你唔好咁大聲啊！你激親自己啊！你激咗我幾多次啊？哎呀，對唔住。唉，俾你一激乜都冇，話你知。你唔激我乜都有，係差咁遠嚇。你多啲激我啦。我唔激你。我俾你激兩激，我乜都冇啦。我唔識點諗啦，我唔知點算啦，知唔知啊？我乜都等你嚟諗啊，你嚟拆掂佢啦。我而家我唔諗噶啦，你自己諗。唔同我諗啊，我哋相親相愛咯，我哋衝出去咯。係啊，佢成日出賣我嘅，成日出賣自己行蹤。人老實要分場合啊嘛，而家非常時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啲人到處加害我哋啊，迫害我哋啊，你都仲未識死？我就識啦，點解連我嚟影相都逼到人咁多樣，我唔知嘅咩？我知嘅，老婆仔。咁你點解仲咁心軟啊？見親啲字你都話人哋聽話係，又俾佢知道咗啊？你咩意思啊？根本呢個係又咁衰嘅，我意思咁啫，好嘈。咁即係有人出賣咗我哋啫。係你自己出賣自己啫，你唔使賴人。佢就知道幾多樓幾多 number 啊，嗰個係嗰個咯，我都話嗰個睇佢斯斯文文嗰啲就係嗰啲人嚟。大家入益佢唔入益，即係走翻轉頭。佢入益快過我哋嘅，走翻轉頭嘅事情。佢知道你喺邊度出嚟啊嘛。就算俾人 check 到，你都唔應該對住鏡頭，人哋打出嗰啲字嚟做咩話係啊？又俾佢知道喺邊啊？我都冇話係。呢啲我都頂你唔順啦！你講乜解啊？我點解有人講你咧？人哋知道 check 到話人哋 check 到，點解你要咁老實？問你呢人咁咪有隻喺嗰度嚟啊嘛？點樣教你先教得精？我知道，我想。依家咩時期啊？唔該。唔
落去食早餐。非常時期你仲做老實人，我以前比你老實10倍啦，我都依家都識要保護自己啦，點解你唔識啊？我係個女人嚟嘅噃，我需要你男人保護嘅噃，你反而我次次我係極力保護你哋，保護你，你就變成搞到我下下你暴露你點啊？我又要對外敵，又要對內敵啊！即係點啊？你依家你搞到我啊！我最頂你唔順，你就係你呢個人太坦白老實啦，你點解到今時今日咁危急咁危難嘅關頭，你都仲可以唔識保護自己㗎？你到底做出乜嘢來啊？你以前點行走江湖㗎？我解釋幾次啫，以前我行走嗰時，個腦都換咗第二副腦落去咁啦，好似俾嗰班咁嘅仆街搞到我。間間我見你話人哋明明嗰條仆街報道嗰啲嘢都係假料㗎啦，嗰個報紙婆都係亂砌詞出嚟嘅，屈你個啦，亂講係咪？你又喺晏晝講呢個事，講呢個話題，我真係俾你激到啊！真係。嗰啲嘢唔使多講，直情係假嘅就得啦。你做咩要去講750萬咁？只係意思話我唔老實啫，話我貪咗錢啫，話我講得少唔係呢個價啫。你會咁樣去講呢啲，我就覺得你個人真係唔掂，真係唔適宜喺一齊啦，真係㗎。我俾咗好多次機會你㗎。我個人太過老實咧，就係最衰啦。點解我咁老實？點解你唔諗到人哋咁壞，係專登係陷害加害你嘅，製造出呢啲嘢嚟害你嘅？點解你會諗到係自己嘅問題？你話又唔係賣咁多錢，又話750萬，咁咪我貪咗？你點解要發出咁樣疑問㗎？該諗嘅嘢你唔去諗，呢啲嘢你就去諗死你。你話你激唔激我？我就激你，我真係我對唔住。點解我人咁老實咁鬼衰嘅咧？嗰啲明擺知佢係假，一句講假咪得咯。點解會花呢啲腦筋去諗嗰啲咁垃圾嘅事？你害得我幾慘，我聽到你啲壞事我都打擊到我啊！你明嘛？係啦，對唔住老婆仔。乖去諗嗰啲正經嘅嘢，需要去諗嘅嘢，你就唔去諗去諗呢啲垃圾嘅嘢問題嚟諗。諗嗰啲嘢咧又好，即係我同你一搞掂嗰啲嘢，我同你衝出去嘅。咁點知佢咁我人有一面我就好老實，你知道係老實嘅人嚟㗎嘛？我都唔應該。我知啊，但係你呢個咩時期啊，先生？我知道啊。係啊，老婆仔，我知，老婆仔我知啦。打緊仗時期你都唔識啊？危難嘅時期你都唔識？我知道。你呢等人點攞你打仗啊？你係入軍隊啊！我分分鐘你即刻走啊？係咪？你點打仗先？根本入咗軍隊唔係話即刻走嗰隻。嗱，有人撳鐘啊，落播先嚇，唔係咁啦嚇，拜拜。今日條片呢嚟到呢度，咁今日應該係冇重複嘅。我都係鍾意睇啦，佢啱啱乜嘢銀行出嚟攞唔到夠錢，開始呢舉面目啊猙獰。跟住呢，出晒嚟，你根本就唔係一個良家婦女，你只不過係一個按摩技師啦，賣笑姑娘啦，拍 AV 片啦。其實呢，我唔會歧視任何嘅行列嘅。個個有自己做嘢嘅一套，你要揾錢，咪要去
陪走咯。你要揾錢，你咪要做按摩咯。同埋大家都要提醒翻大家，如果個男人話俾你聽一個人上去按摩呢，你哋就小心啲，唔好話大間唔大間啊！入咗房之後做埋你都唔知啊，何必啫？唔好俾機會自己隔離個男人對住一個陌生女人。雖然話，邊有跟得咁多啊？咁你跟到幾多就幾多啦。上高嗰啲內地啲女仔真係好瘋狂㗎，又貪錢。你睇下，我哋去揼骨嗰啲代資，俾得少，你睇下佢啲面口有幾多？佢哋會同你講啦，嗰啲揼骨嗰啲錢啊，嗰啲代資啦，你俾minimum 50，maximum 咧就任你俾，咁你做過啲乜嘢咯？有冇冰火啊嗰啲咯？大家睇路啊，唔好俾啲男人咧有獨立嘅空間對住啊！佢外邊識就外邊識，但係俾佢喺房搞就唔抵啊嘛！好啦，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今日支持我啊！如果你得閒咧，將個手指仔去撳一撳個訂閱，跟住咧隻手指仔都得閒嘅話，同我撳一撳個 like， 喜歡，咁我就好開心噶啦！多謝晒大家，呢條片嚟到呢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